笑得多真，到最後隨緣逝去，沒一分可強留。茫然仰首蒼天，誰人都藏在背後。夢中想的都遺留。原來每點溫馨，每點歡欣，每個夢，隨緣當至，沒一分可強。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東仔啊。今日帶大家睇一套呢係好特別嘅一個租樓啊！就喺高爾夫球場隔離呢度嘅嗱，我哋落嚟樓下就可以見到我哋嘅高爾夫啊。所以話呢啲樓呢係一套難求嘅，因為實在近排上嚟租樓嘅人真係太多啦，所以東仔都係費咗九牛之力先揾到一套近高爾夫又係全新裝修嘅一個大平層。咁係咁嘅呢套嘅情況呢就係咁。現狀出租咧係家私配咗一部分嘅，咁如果唔配齊嘅話，就業主係租3500蚊一個月。咁如果係業主配齊家私家電嘅話，就5500出租，係啊。咁我哋依家就廢話少講，我哋就依家去睇下我哋5500同埋3500兩個做選擇，睇下你哋點選擇嘅樓係咩樣好嘛？好，我哋依家過去睇 ，Let's go。Hello， 各位觀眾，我哋上到呢一個屋苑啊，哇！一入到嚟就係似豪宅嘅感覺。咁呢個樓咧，佢嘅面積咧係有1900尺嘅，咁租金咧就3500蚊啊，全新未住過嘅。嗱，我哋依家所在嘅呢個位置就係一個客廳啊。我哋再過嚟睇下，從呢度開始先啊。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入戶嘅一個地方啊。呢個就係門口。呢度就係啲收納雜物啊、鞋啊之類嘅嘢。哇！我哋呢個一個背景牆做到係比較偏向於輕奢風嘅一個風格啊。呢度仲有一個好靚嘅一個梳妝鏡，咁我哋出門嘅時候可以執下自己嘅形象下，O 唔 OK 啦？呢度拉開咧有驚喜㗎！呢度拉開嚟呢度其實嚟講話就係一個房間。呢度係一個衛生間啊，咁呢度呢一個房間咧可以作為乜嘢咧？嗱，呢度呢個房間可以作為一個工人房，譬如有條件嘅人咧請嗰啲阿姨啊、保姆啊之類嘅，呢度就可以作為一個工人房啊。呢啲衣櫃全部都配晒，全部咁呢啲就係一個全屋並做嘅。咁我哋嘅空調啊各方面，客廳嗰度咧就係嗰啲風管機嘅。哇！呢度咧就係有個比較驚喜嘅地方，哇！呢一個大露台，我哋得閒嘅時候約3-5好友坐喺呢度，方便搞啲節目啊，係嘛？搞咩都得啊！呢個空間就係你獨門獨戶自己去用嘅。嗱，咁近排其實嚟講真係好忙，更新嘅頻率咧係比較低嘅，亦都有好多海外嘅華僑同埋香港嘅朋友問。喂，你拍嗰啲全部都係啲面積咁細嘅。喂，東仔，我想揾啲大平層或者別墅，有冇啊？嗱，只要你哋提出嘅要求，我就一定會去努力揾出俾大家分享俾大家睇啊！呢度嚟到呢度，哇！坐喺呢度，即係我哋生活節奏太快嘅情況下，咁我哋無論買好租好，咁我哋有啲大嘅空間，其實嚟講都係俾自己嗰個靈魂嘅一個釋放，其實係一個好唔錯嘅選擇嘅。咁我想問下各位朋友，如果係呢啲咁大嘅面積，如果喺你哋香港要租幾錢啊？使唔使2萬蚊啊？呢啲我真係唔知喎。你哋可以喺評論區嗰度話東仔知啦。大陸呢度真係好平，3500蚊。咁依家嘅家私暫時嚟講話係未配晒嘅。其實嚟講，現狀係未配晒家私嘅。呢度就係半配嘅情況啦。咁原先咧呢一套樓咧，其實業主嘅話佢係又想賣又想租，咁睇下係租啊定係買咯。睇下大家嘅一個選擇性。咁如果有人租嘅話，咁佢就唔買啦，就租；如果係有人買嘅話，佢就唔租啦，就一直放尾租俾大家嗱。咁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大廳啦。
呢一個嘅設計嚟講嘅話，都係比較用心少少咁。呢套屋咧，業主佢講咗啦，佢裝修咧係使咗差唔多30萬。咁屋嗰啲嘢咧，全部都係一個定製嘅。呢啲就係呢啲全部係定製。咁首先過嚟同大家講下咩係定製同埋自己買翻嚟嘅有咩區別啊？嗱，我哋嘅呢個定製嗰個地方咧，嗱，你可以見到係同呢啲牆啊之類啲係食埋一齊嘅，所以話唔會有啲窿窿罅罅嘅，所以話係比較結實、比較好嘅，而且用嘅材料都係比較靚嘅。哇！喂，你哋中唔中意煮飯啊？其實你哋喺度住朋友多嘅話，哇，翻到嚟呢個廚房嘅互動空間啊，真係大啦！3、4個人喺呢個同步進行切菜啊，同埋炒菜啊，有講有笑啊，呢啲問題都唔大。我洗手先。嗱，呢度咧就可以作為我哋嘅一個食飯廳。嗱，我個人覺得嚇，如果係我住嘅話，我會將呢度係作為一個食飯廳。後嗰度咧就可以作為啲空間活動嘅比較多嘅活動空間啦。呢度就係我哋大致嘅個情況就係咁樣。我哋再過嚟睇下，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生活嘅陽台。咁我哋平時就呢度可以擺埋一個洗衣機。呢度可以作為個晾衫褲。呢度就係我哋睇過去嘅一個綠化。咁呢個係邊一個樓盤咧？呢度就係雅居樂二龍山嘅個天禧。咁二龍山大家都應該係聽過嘅。咁天禧咧就係出咗名係有錢嘅老闆老細 boss 住天禧嘅，所以話三鄉揾到錢就必須住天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套房。套房呢個唔係主人房啊，係套房。佢呢啲都係全屋定做嘅。呢啲櫃啊，全部都係定做嘅，全新嘅。哇！我睇下先，一次都冇住過。哇！異味其實嚟講唔算話係好大啦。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廁所啊。雖然話呢個係套房，空間其實嚟講都足夠嘅。我哋喺度跳啊〜打波都得空間係足夠嘅。好，我哋再過嚟睇下我哋嘅呢一個主人房。呢度就係真正嘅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咁依家嘅話，現時其實未做嗰個呢個衣櫃。呢度咧睇過去，所以話其實大家中意呢度嘅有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係比較安靜嘅一個地方，而且咧空氣負離子係比較高嘅。咁其實租樓或者買樓，大家都係因為每個人嘅選擇同埋嘅生活方式唔同，有啲人佢係比較中意熱鬧，咁有啲人咧佢又係比較中意清靜空氣好。我過嗰啲大城市嘅生活咧，我已經過到我厭倦咗，咁我想翻嚟啲節奏慢啲、享受啲嘅生活啦。呢度天禧同埋二龍山係最適合大家嘅，係適合嗰啲追求清靜嗰啲人哇！呢一個所以話主人房同埋套房嘅區別就真係好大，你見到嘛？單單我哋呢個洗手嘅地方都足夠好大真係好大仲配埋兩個洗手盆喺度1、2個，哪怕你兩夫妻同時刷牙洗面都唔需要等一人一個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沖涼嘅一個地方。哇，都係比較大嘅活動空間就足夠。咁其實呢一套房咧就係雖然話係1900尺，但係佢嘅一個房間咧係得3個房間。有人話哇，1900尺先得3個房間，其實豪宅就係用嚟浪費嘅，係俾大家一個空間嘅夠大，唔係需要追求房太多，係追求享受嘅咁現時呢套樓咧就係咁嘅一個情況。咁有人問：喂，二龍山係唔係好偏咁換作以前咧，咁如果你咁樣問東仔，二龍山係咪好偏咧？咁東仔係好負責任咁同大家講，
係的確有少少偏，但係依家嘅情況就真係唔同咗，因為呢2年咧都改變咗好多呢一個地塊。首先咧，呢個燈賢路開通咗，咁我哋去三鄉嘅順昌又好，去市區又好，哪怕上高速又好，其實嚟講你5分鐘左右咧，你就可以行出呢一個片區嘅。隔離就係我哋嘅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度就係個中山溫泉。其實我哋行個燈賢路咧就5分鐘車程就可以到達㗎啦。咁隔離咧呢度就係有一個好大嘅一個生態公園，係近呢2年先整好嘅，同埋高爾夫球場啊。咁其實飲食嚟講，現時嘅配套目前嚟講係呢一個片區嘅話，其實都已經係好旺啦。你哪怕去食農莊好，買餸好，都已經係好好嘅。咁首先喺大陸嘅生活方式咧係有2種到3種一個生活方式。咁有邊幾種生活方式咧？首先第一點同大家講，買餸嘅情況。咁如果你唔想出去買餸嘅情況下，咁可以喺手機下載一個 Apps 嗰個叮咚買菜同埋個小象超市咧，你就唔使去買餸，就可以直接送上門嚟，而且佢嘅價錢咧仲會比市場平。咁有外賣啦，包埋哪怕你唔想煮飯，你都可以喺美團嗰度叫一個人上嚟幫你煮飯，其實都有呢啲服務嘅。嗱，暫時我哋就係呢套房就係咁嘅情況，因為有人問，咁阿東仔咧就一直係要為大家去負責任揾啲新嘅靚嘅。滿足你哋嘅一個眼球。雖然話有啲人佢係翻唔到嚟咁快，咁其實都係話想睇睇了解下，線上了解下，都等我有時間我就係翻嚟揾東仔睇樓啦。其實呢啲都冇問題嘅，只要你有需求同阿東仔講，呢啲係一定可以滿足大家嘅，好嗎？咁我哋今期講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